又有新玩具玩啦！嚟個生日 con 嚟嘅，睇下佢好中意嘅先。你睇我傻仔已經企咗喺度。睇下係點樣先啊？咁樣嘅有啲嘢食可以抌落去㗎。哦。係啊，好大個㗎呢個。睇下佢。喂，等緊啊佢。啊。OK。邊啊？哇！又有新嘢玩啊！咁大個嘅呢個 con。哇！好似有嘢食喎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誒，拎唔到嘅喺入邊喎。誒，點樣拎佢出嚟咧？或者用下小腦筋啦。係啦係啦，喐下佢啦，喐下佢啦。會唔會跌出嚟咧？跌唔跌到出嚟㗎？哎呀，我都係拎去嗰度研究。哎呀，佢周圍喐嘅。哎呀，跌咗粒出嚟。哇！發達啦！好味道，好味道！呢個係咩嚟㗎？框框頂頂啊！係啊。哇！有幾多粒啊？有2粒喺裏邊啊。哇！仲有一粒，哎呀！呢粒點拎咧？點拎咧？拎唔到，轉佢又唔得，揾條脷伸入去都唔得。試下踢喐佢啦，係啦，轉下佢，轉下佢，係啦，轉下佢，喐下佢，喐下佢。哇！碌，咬佢，咬佢。掉佢，掉佢，哇！掉佢，掉佢。都仲未出到嚟喎，點算呢？哇！點算呢？掟唔到佢出嚟添。我諗佢有排玩嘅，我就由佢啦，就咁多先啦，好冇啊？好啦，繼續玩啊！好啦，拜拜。